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呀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呢，其实而家市面上呢已经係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经呢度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买咗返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㗎啦。联络电话係2882-4848。同类疗法是一种已经有250几年历史的医疗方法，属于全球第二大的医疗体系，有超过5亿人口采用。现在注册的同类疗法医生已经得到75个国家的政府认可行医资格。其实同类疗法一直都获得众多的知名人士拥护，美国150年来的11任总统，另外英国皇室数代成员自1830年开始一直有同类疗法医生照顾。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生查理斯王子的时候出现难产，全靠一剂同类疗剂星麻二百斯，王子才能够顺利地出世，否则就要剖腹产子了。同类疗法在世界各种医疗中属于最安全的医疗方法，非常之适合孕妇和婴儿使用。印度国父甘地称赞同类疗法是他认识的各种医疗之中疗效最高和最广泛的医疗方法。袁大明医生钻研和使用同类疗法接近30年，现在破天荒地在网络世界和大家分享他的经验和心得，解开成功运用同类疗法的秘诀，详尽地介绍各种同类疗剂、疗剂的特性和应用范围，帮助大家自己找到适合自己的灵丹妙药。当然如果各位听众的问题是比较复杂，发觉自己处理不到，需要袁医生的帮助，亦都可以直接预约袁医生会诊的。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的电话是2577-3798。而家就嚟听一听医生要为大家介绍边只疗剂啦。马钱子 Nux Vomica， 马钱子啲人咧通常咧嗰、那个体质系好健硕嘅，啊头脑好快，非常之能干，啊做嘢又有好强烈嘅。嘅做嘢嘅文化，咁通常咧，佢个体型都系大大只只吓，做嘢叻，自我依赖吓，做嘢都系好独立吓，好实在，好有效率嘅吓，可以咁讲咧，系工作狂嘅人嚟嘅。咁呢啲马前子可以喺我哋现代文明商业社会咧，系比较常见得到嘅。他们通常就是那个野心很强，动力很强的，也都可以说是有很大的竞争的需要，即是他终于要赢、他目的很鲜明的，做事很清晰的、在一个公司里面呢，他由低层进去呢，他一早呢就有了计划呢怎样向上爬、每做一样呢他很有计划，好有清晰，好有目的感的一种嘅人嚟嘅。咁呢啲人呢可以话呢係做嘢呢係做嘢狂啦、又唔输得啦，咁、所以呢通常呢佢哋会慢慢地呢就捱唔住啦，咁、就会开始依赖好多啲咖啡呀、嚟到提神啦、烟呀、酒呀、性欲呀、性方面啦、甚至乎呢是即是开始呢是用那些毒品的。咁马前子的人呢通常呢他很多时候呢他的问题呢是出在那个肠胃那方面的。因为吃了那么多一些烟啊、酒啊、刺激品啊，咁夜夜笙歌啊，这种这样的生活方式呢，他的消化系统呢是第一个容易受到出现问题的。咁他这种生活呢导致他的胃溃疡啦，
胃炎啦，肝嘅毛病啦，个肠抽筋啦，胃溃疡啦，或者个肠道敏感咁样，咁佢就于是乎咧就不断咁食好多好多唔同嘅西药嘅，好多嘅药物嘅，咁呢啲咧令到佢哋嘅神经系统咧系越嚟越敏感化，所以佢好多时候咧，马前翅嘅人咧其实系好敏感嘅，好冇耐性嘅，随时要爆出嚟嘅，好容易唔开心，就好冲动嘅，好心急嘅，佢有时候佢朝头早赶急，要着衫，着件恤衫，发现之间咧佢扣都扣唔到，佢就敏感到咧就将件衫咧嗰个钮咧就掹甩佢嘅，咁所以呢啲人咧通常咧就系好自我啦，好暴躁啦，亦都好暴力嘅。有时候咧喺小朋友都好啦，你会发现咧啲细路仔咧系精力充沛，肌肉健硕，一朝头早起身就不断咁喐动，到早直到佢夜晚瞓觉嗰一刹那，咁啲小朋友都系唔输得噶，好多细蚊仔要叻啊，要赢啊咁样嘅，呢啲都系一种马前子嗰种咁样嘅性格嘅。咁即系由于佢哋嘅生活方式啦，烟啊、酒啊，甚至乎药物啦、过度嘅食嗰啲靓嘢啊，咁夜夜笙歌啊，咁一唔掂咧就去食药，瞓唔到觉食药，佢又唔够精神，攞啲药顶住佢咁样，咁所以好多时候咧就出现一种身体嘅毒素嘅环境嘅，佢好多时候瞓觉都瞓得麻麻地下，好容易咧系凌晨三四点钟就醒嘅，瞓到中途咁样醒嘅，咁经常咧就嗰、那个消化嘅问题，药气啦，作闷啦，食完多嘢一两个钟头就好唔舒服啊咁样，而且食完多嘢咧就会眼瞓啊、攰啊、便秘啊，便秘嗰种便秘咧，马前子嗰种便秘咧，通常咧就系有便意，但系想去屙咧就屙得好少，屙唔得到嘅，咁马前子咧亦都会出现嗰个孕妇嗰个作动嗰种痛啦。嗰种作动喺个生小朋友嘅时候咧，佢突然之间咧觉得咧嗰个大便好急，又想去但又去唔到。马前子咧亦都可以用喺一啲小肠气嗰方面嘅问题，或者腰背痛，系尤其是嗰啲闪腰急性嗰啲咁嘅腰背痛咧，马前子都个好好嘅疗剂嚟嘅。咁马前子嘅人咧系比上怕冻干冻嘅风。尤其是咧系凌晨三点钟，有少少风咧喐动佢咧，佢觉得好唔舒服嘅。咁佢唯一个舒服嘅中意嘅地方咧，就中意系休息瞓低，潮湿天气反而会好啲嘅，瞓低啊，休息一下咁样，咁可以瞓得好冧，对佢嚟讲系非常之紧要嘅。咁啊头痛啦，好多时候马前子嗰啲头痛咧，系最常见咧就系饮咗酒之后。嗰啲我嘅 hangover 嗰啲酒后嗰啲头痛或者胃唔舒服咁打抑好严重嘅打抑呢啲嗰种头痛，咁仲有一种嘅好容易头痛咧，系食物嘅敏感尤其是咧对味精味精食咗之后咧就出现前额嗰种咁样嘅头痛，仲有得药气啦、抽筋啦、个肚咧系抽胀啦，好多啲所谓肠敏感嘅。咁所以呢种马前子咧系好典型嗰啲商人做嘢好搏好搏杀好努力嘅，咁当然咧不断咁刺激自己饮酒食烟咖啡，咁好快咧佢哋个人嘅情绪咧系变咗好焦虑好容易敏感甚至乎咧系情绪低落，直情可以有啲有自杀嘅念头嘅。咁通常咧，佢哋就好早起身，好早醒嘅之后早五点到七点咧就瞓唔到噶啦。咁但系呢个人仍然都好眼瞓嘅朝头早咧起身嗰阵时候咧，个人好唔舒服嘅，要好呕嘅，要嗰段时间呢啲系肝嘅症状系肝嘅毒素咧。通常啲人朝头早咧一醒落咧系唔得清醒嘅，要赖床一段时间，或者特别容易敏感嘅。啲细蚊仔有时候咧你叫佢朝头早起身咧。佢哋会嘈一餐水，吻一餐死甚至乎即系会喊啊咁样，唔肯起身嘅。咁呢啲都系一种马前子嘅症型嚟嘅。咁所以消化系统咧系马前子嘅好弱嘅，特别弱嘅地方啦。咁仲有嘅问题嘅，容易出现就系嗰个好敏感
啊，就是神经系统好敏感啊，神经炎啊，或者咧作啊作啊作中风啊，有啲人咧烟酒过多，血压高啊，咁有阵时候咧觉得个人咧个头好胀胀闷闷咧，好似就快要有中风呢啲咁嘅症状噶啦。咁马钱只可以咁讲咧，系一个啊现代社会啊经常用得着嘅啊，无论细蚊仔啊、大人啊、咩年纪嘅人咧啊，都系好容易咧系用得着马钱子呢个嘅疗剂嘅。袁医生头先介绍咗嘅同类疗剂，觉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系唔系就系你嘅灵丹妙药啊？需要嘅话，有关同类疗法疗剂可以喺铜锣湾渣甸街富盛商业大厦二楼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六创意健康店买得到。查询电话系25773798或者2882448。大家亦都可以喺网上订购，网址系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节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